大家好，我係凌峰。咁今日我哋繼續嚟玩傳說對決。咁我而家用緊呢隻人魚做 support 啦。咁我哋開始出兵啦。咁首先我就跟呢個 AD 行下路啦。好，而家呢，就睇下點樣可以 support 到佢好啲啦。咁我就買咗啲減 CD 嗰啲先啦。對面冇 AD 喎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食下兵先，清下兵啦，然之後開招 Q 技，洗剩下佢心靈，好補下啲兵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去食下啲野怪啦，食完野怪跟住學咗招 W 游水，噴下啲水先啦，跟住慢慢游水，跟住清下兵先。跟住再同佢對戰，開下招 Q， 然之後再普攻下佢。對面 GG 嚟咗喎，跟住衝過嚟想打我啊！哎呀，我 Q 嘅游翻水補血，跟住氹翻頭。我哋 GG 幫手擊殺，好唔死啦，好嘢搞掂。跟住繼續游水先啦。然之後食兵，一推下左塔，冚翻頭，繼續游水，睇個 AD 呢度做咩先？呢個清野怪幫手打，跟住對面support，然之後過咗嚟，跟住我哋繼續普攻，GG 都過嚟幫拖，我哋食到野怪啦，跟住就清下小兵。而家冇咩嘢做啦，因為 support 輕輕鬆鬆上分啊！之後繼續去睇下條龍點咧，去食咗條龍啦。跟住我哋呢度游水啊，冇咩嘢做喺度行路。然之後繼續普攻下佢哋啦，開招 Q 技，洗滌下佢心靈，因為佢繼續衝過嚟打我哋啊！咁我哋氹翻口啦，跟住拉開個距離打，然之後招 W 好翻啊，繼續補血，然之後冇咩嘢做，繼續拆下野怪啦。好，拆好野怪，跟住對面又上咗嚟，咁啊繼續打佢哋啦。然之後已經暴走咗，我哋繼續爆塔，冇理佢哋，佢哋唔知點解氹翻後。跟住我哋呢度行嚟行去啦，然之後繼續爆塔喎，哇已經割嚟啦，我哋爆得好勁，條線已經消失埋，然之後我哋繼續推上去，跟住繼續拆野怪，睇個 AD 肥咗好多，咁我哋唔好理佢啦，跟住有對面嚟捉我啊，喺度普攻，跟住開 Q 技。氹翻後俾個 AD 係咁射，佢擊殺咗。哎呀，爭一啲可以補到血啊，估唔到咁痛。好，跟住復活啦，出翻嚟啦，游下水先，跟住去翻下路睇下有冇啲咩補給啦。哇，已經成為傳說，冇血幫佢補下血，關鍵守護啊！跟住再幫佢補下血啦。然之後推下座塔，之後我哋開招 Q 技，開招 W 回血。我呢個傳說新手嚟嘅，唔知有冇其他英雄可以買？點樣可以賺錢可以賺得快啲？我都唔知。哇！跟住 GG 跳上去啦，跟住佢嗌死啦。唔緊要，唔好理佢啦。我哋去推中路塔啦，中路塔佢射咗一下，然之後我哋嘅中路可以射佢。哇！左塔點解射我啊？哇！好彩唔使死啫，補翻啲血。然之後繼續行啦，睇下佢有咩要我幫忙啦。呢個 support 都幾好用嘅，可以輕鬆上分。
因為普攻下啦，游下水補血，你挑釁性極高啊！招大技我話唔知有咩用，不過唔好理佢。我哋開招 W 回血，冇唔住啊！哎呀，死咗！我 dominating 啦已經，我哋又復活啦，繼續。然之後去返中路游水，睇下中路有冇幫手。去打團戰，暈咗一個。我開招大技，冇開大。我開招補血技，幫手補一補。然之後開招 Q， 清下啲兵線。佢繼續追擊喎，咁我都不停追擊啦。我係咁射，係咁射，喂，打我！個劍機又打我啊！死咗復活。跟住佢個 AD 行啦，睇下 AD 去邊度先。食紅 buff 啊，幫手打下佢先啦。然之後食野怪，食得好快啊個野怪。然之後上路清下兵線。對面嚟啦！佢同我單挑啊！我開招 Q 技暈下佢，擊殺咗一個啦。我咁都射唔死噶 ，AD 咁渣啊！咁先射得死。3殺喎，唔錯啊！然之後推下路兵線啦，然之後派出超級兵暴走啦，話爆埋對面座塔啦。但係今場 support 都唔錯啊，有15個助攻，已經暴走咗啦。睇仲有冇出場，係冇嘅。好，我哋勝利啦！今條片去到呢度，中意嘅俾個 like 我哋下次再見。